咁上一段片啊你哋應該睇咗未啊？上一段片就係介紹呢個 One Key Lite 同埋做咗個示範安裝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而家咧點解？因為嗰段片已經太長啦，所以我要將佢分成兩段片啦。咁一樣啦，大家呢個咁新年期間祝大家眼光獨到抄底精準。雖然呢個唔係任何投資建議香港地區可能有啲朋友係玩唔到一啲 exchange 係有合約嘅，但係我呢個 channel 有啲其他地方嘅朋友可以睇到，咁祝大家抄底精準，財富自由，合約順手啊！好，咁頭先咪講咗咧，嚟緊One Key 有個新嘅產品嘅，咁有個咩嘅新嘅產品咧？佢就有呢個，佢價錢唔貴，呢個但係有個好處係真係貨叫做鑽石手Diamond Hand 或者 for 一啲 holder 用嘅，咁佢係 One Key 嘅 Classic 1S Bitcoin 版。咁你其實你會問我同白色嗰個有冇分別啊？冇分別嘅。咁但係佢嗰個樣咧，我覺得Bitcoin 版咧係靚仔好多嘅。咁另外咧，因為 BTC Only 咧係啦，佢哋啱啱推出嘅，因為本身同我講係2月底3月頭出嘅 BTC Only 咧，咁就其實佢就係 Classic 1S 嘅 Pure 係白色冇電池嘅，黑色有電池。咁呢個比特幣版本咧都係冇電池。咁呢個佢就專為 Bitcoin 設計。咁你問我，喂，如果我唔係淨係玩 Bitcoin 喎，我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coins 咧，咁你可以買咗佢呢個設備先。咁佢出廠係帶住呢個 BTC 專用嘅系統嘅，你可以隨時切換翻去多幣種嘅系統。咁咧，你只需要將佢 backup 好咧，重新安裝就可以噶啦。係啦。咁你會話，喂，呢個嘢有乜特別啊？專為 hold 打造咯，係啦。咁就安全係數其實一樣，都係 EAL 6+啦。咁一樣係冇電池會比較襟用啲啦，同埋會有翻嗰個充電線啦，同埋呢個恢復表，即係嗰個備份卡3張，係啦。咁佢重量咧就18.3 gram， 86乘52，咁厚5.2 mm 嘅，無電池設計 Type C， 咁佢係有藍牙功能嘅，咁你可以開可以關咗佢啦，唔開啦。PC 加 ABS 材料，Win 10加 macOS 10.11加 Lunas， 跟住 iOS 14.0加 Android 8.0加，係啦。咁仲有個貼紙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呢個咧點解話冇電池會比較好啲咧？因為呢個係攞嚟做一個呢個攞嚟做呢個嘅backup備份啊。咁咧通常有啲人咧會買個睇你個資金啦。咁你話買個鋪或者買個 Classic 1S 黑色，有電池可以出街去使用啊，或者去做一個叫做流動去操作啊。咁另外買個白色或者 Bitcoin 呢個 version 咧，你就可以去做呢個嘅備份啦，或者可以叫做物理隔離啊，擺喺呢個保管箱夾萬啊，咁比較方便。因為其實你冇電池咧，你係比較擺得耐啊，可以做一個 backup 多操作擺屋企用電腦都得。我睇下仲有冇多個圖片揾到俾你哋，因為新上㗎，我都
網上未必揾到太多資訊圖片俾你哋，係啦。咁同時我亦都幫你問咗，你話如果之前買咗佢黑色或者白色嗰隻 version 咧，可唔可以拆翻做 Bitcoin only 嘅 version 咧？係可以嘅。咁呢隻都可以拆翻做多幣種嘅 version 嘅，咁係冇衝突嘅。咁另外啦，頭先咪講咗咧，Classic 1S 因為呢個太抵玩啦，有電池有藍牙呢個功能啊，咪話好多朋友中意呢個經典款嘅。咁同時咧，因為佢亦都係會有呢個同唔同嘅品牌啊，或者 exchange 咧，會出一啲聯名版、限量版，係啦呢啲。咁我同你介紹呢個係乜嘢咧？Nobody 嘅 NFT。咁如果你唔知 Nobody 呢個 NFT 係邊個出咧，咁就你要留意下啦。我睇下俾幅圖你，呢個係限量版嚟嘅，唔多啦，最後好似最後3-4盒，係啦。咁呢個係邊個啊？知唔知啊？港產片經典嘅咧，大家都好中意 key 佢。係啦，我哋睇下 Nobody， 咁佢呢個咧就係做一個盲盒嘅形式發售嘅，即係你冇得揀佢係邊個圖案嘅。佢係正面都係黑色啦，咁就喺嘅機器嘅右下角會有個 Nobody 嗰個星星嗰個 logo 咯。咁佢喺背面咧就會係唔同嘅 logo 嘅，睇下你抽到啲乜嘢，冇得揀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留意下啦。呢個都係限量，賣完就冇噶啦。係咯。咁呢個係呢個 Nobody 同 OneKey 係同 Coinbase 有合作嘅。Nobody 呢個 NFT 咧就係星爺 NFT 嚟嘅，係啦。咁就鍾意限量版啊、特別啊，唔會被取代咧。咁記得留意下啦。係啦。咁最後一批嘅啫，賣完就冇啦。好靚，我都覺得好靚。咁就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留意下啦。咁佢 OneKey Lite 介紹咗，咁做咗一個備份啊，電子備份、物理備份好安全，或者甚至乎有啲朋友睇你嘅管理自行管理個資產個規模咧，你又可以蒲 Classic 1S Pure Bitcoin version， 中意限量版、限定版 crossover NFT 嘅就 Nobody。咁下段片見，拜拜。